撞翻上嚟前邊，心口落網到高路斯，再彈過嚟舒恩斯加攞到大甩腳啊！高路斯咧就今日啱啱好就28歲生日，應該食完生日蛋糕先嚟㗎啦。我啱啱話尋日個練習，睇下先，拿姆右腳搞掂，哇！只不過打咗嚟得5分幾鐘，拿姆左後衞右腳射遠處，掛曬網，非常好嘅開始啊！對德國有啲令人諗起啦，就係上屆對沙特阿拉伯嘅一場比賽啊！拿姆呢個球員咧最犀利嘅地方就係打左閘，但係其實佢右腳咧真係絕對唔差㗎。右腳咧其實勉強嚟計仲好過佢哋左腳啊，因為其實佢出道嘅時候佢打過左閘㗎，後嚟俾人改造出道嘅時候打右閘，後嚟改造打左閘，所以佢哋右腳其實相當好。呢個波推埋大位就撳個遠處好咧，真係普拉斯根本冇辦法救到，佢係中到啦內柱嘅，真係死角中內柱啊！哇！第一球世界盃嘅入球就係一個世界波。咁呢個波當然咧就係一對手啦，埋嚟拍嘅時候咧，烏文拿咧自己跣咗佢哋啦，俾個大位俾到佢推到啦。咁但係一方面佢啲波真係射到冇得頂啊！有個咁好嘅開始，呢個係其實德國嘅球迷最想見到啊，因為其實佢哋好需要一場贏波，甚至一場大勝啦，去增加佢哋今屆嘅信心嘅。我睇到佢哋個個球員咧，嗰個進攻意識係幾強，冇錯。呢個真係直接係秉承啊奇連士文嘅指示啊！你個後衞唔係話求其咬緊牙根去射嘅，攞到個腳內檔，攞住嗰條最盡嘅尾柱嚟射。你睇啊，你睇，真係好靚，好靚，真係。度都係嗰度嘅咋，真係盡到啦！睇到奇連士文嗰個開心樣同阿羅夫攬到真係不得了。佢今日搏一搏㗎，因為波力克佢係擺咗落去，直情唔出啦。係。咁所以一定要有勝利嘅賽果，去等佢可以完結到個故事。